夏天就係中意呢種清爽嘅檬粉，好食又唔滯。首先準備一啲洋葱絲、香茅係呢個粉嘅主角嚟㗎，盡量切碎啲，等佢激發出香茅嘅香味。豬扒我繼續揀咗梅花肉，洗乾淨啦，一定要用廚房紙抹乾佢，咁樣先入味㗎。然後用刀背兩邊都剁鬆佢，用刀背拍嗰啲豬扒呢，咁樣可以打散啲肉嘅纖維，煎完之後呢，就唔會好老啦。我哋首先醃咗個豬扒先，白糖、生抽、2圈魚露、小蘇打、胡椒粉、蒜蓉、洋葱、香茅，有檸檬嘅可以折多半個檸檬，最後攞食用油封一封味，撈勻佢備用，最好可以提前1晚去醃，咁樣就更加入味啦。我呢個係越南檬粉，如果你冇嘅話呢，可以攞其他粉去代替都得嘅。咁越南檬粉呢，因為佢比較難熟，所以我要提前浸一浸佢。依家嚟調個靈魂醬汁啦。首先準備啲蒜蓉同埋小米辣，剁碎佢。2羹砂糖，呢度可以落重手啲，因為陣間有檸檬，冇糖嘅話呢好酸嘅。3羹魚露，準備一啲小青檸，一定要去咗啲核啦，如果唔係好苦嘅。跟住再加啲溫水攪勻佢，一定要攪到啲糖完全融化。準備好之後呢，放入冰箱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涼口嘅餸，如果啲汁熱嘅話呢，就會失去嗰個口感啦。開始啦，油熱之後落豬扒。中細火慢慢煎，落咗之後就唔好喐佢啦，等佢慢慢煎香一邊先。記得將啲洋葱同香茅都放埋落去，咁樣煎就更香啦。煎到一邊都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再反去另一邊，一樣係中細火慢慢煎，盡量唔好反咁多次。我哋盡量蒸水淨係反1次，咁樣嘅話呢，肉汁就唔會流失啦。好啦，豬扒煎熟之後攤凍咗，我哋切塊，盡量斜刀切。豬扒準備好啦，我哋就準備一啲配菜啦，落啲芽菜、芽菜好快熟嘅啫，大概10零秒就可以撈起。然後再準備一啲你中意嘅肉啦，我哋今日揀咗蝦仁。咁蝦仁都係好快熟嘅啫，10零秒就可以撈起噶啦。呢個時候開始淥我哋嘅越南粉。因為我哋提前浸過，所以佢都好快熟嘅，大概1-2分鐘就熟啦。秘訣嚟啦，撈起之後記得要過一個冰水，咁樣先爽滑噶。出碟啦，生菜鋪底，芽菜，放幾片青瓜半碟，越南檬粉鋪喺中間。
香茅豬扒，即係熟得啱啱好。配菜放埋落去，最後再放多一汁花生，將個汁倒埋落去就可以開飯啦。夏天食呢個餸真係好好味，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